新變種病毒 Omicron 來勢洶洶，一名國泰女機艙服務員同同住家人確診之後，佢家人嘅一名密切接觸者同另一名密切接觸者嘅外佣都初步確診，意味可能已經出現多代傳播。再有3000多人嘅遊輪海洋光譜號，因為船上有多名密切接觸者，今朝要提早返港，有關密切接觸者已經再接受檢測，結果全部陰性。原本公海游緊嘅遊輪海洋光譜號，朝早8點幾提早一日翻到啟德遊輪碼頭，船上嘅人仍然可以自由活動，好似喺甲板上跑步。有工作人員清潔船上嘅設施，唔少人就留喺房，部分人冇戴口罩。在驾驶室就有着住全套保护衣的人员戒备，船上有大约2500个乘客同1200多个员工，稍后将要检测。有旅客话，昨日开始觉得有异样，但游乐等等的设施仍然运作，去到今朝才停止。而家希望所有船上的人都不要有事，大家平平安安可以落船回屋企。亦都有旅客话已经完成接种疫苗，不担心受感染。佢就冇話限定你有個禁區啊，各方面嗰啲嘅，而家都係好自由嘅。咁有啲好似話驚嘅咧，咁佢都係有個 room service 啊，咁送上嚟房啦。我哋都諗住會落去餐廳食嘅。就算你話講話接觸啲餐具啊，就算佢送上嚟啊，咁我哋都有機會接觸到噶啦。食嘢之前咧，一定係要即係做咗消毒啊，各方面嗰啲咯，穩陣啲咯。目前有9个密切接触者正在船上隔离，船公司说为他们进行检测，结果是阴性。海洋光谱号将会暂时停驶，原定星期四出发的航班取消，有关乘客会获安排退款。无线电视记者李尤坤报道。